黃鄭會孖住趙小婷出戰，為咗拎多啲分數，黃鄭都設計特別部分 show call 啊！萬事滄桑，唯有愛是永遠的神話，潮起潮落始終不會真愛的相約。我都話阿俊仁呢，佢個技巧就完全唔使問㗎啦。佢個高啊，佢個低啊，佢個假音啊，佢個真音啊，完全唔使。我成日同佢講，你個感情要落去，都唔知係咪阿小婷靚。嗰陣時咧，我哋一開始咧就覺得呢首歌好似我哋未試過 a cappella， 不如我哋試下用 a cappella 去做一個開頭，咁都好多謝阿 Pam 好願意咧，其實配合我，因為用好多時間去練習啊。練咗幾耐啊兩位？基本上我哋即係有呢首歌之後，我哋每一日都有傾，就算係冇見面嘅時間咧，都喺 WhatsApp 度咧，喂邊度唱得好啲啊？喂邊度可以執正啲係咁咯。咁雖然呢個唔係屬於我嘅比賽，但係我係當自己嘅比賽咁着緊咯。